呢度係沙江廟第2區啊！哇，沙江廟都應該幾大喎。我以為沙江廟就係一間廟，其實沙江廟係一個地方。長知識，長知識。11月12號太平清醮，天后古廟呢度係沙江廟啊！國泰民安，風調雨順啊！呢邊呢，就大樹下已經好大班街坊喺度等緊條龍嚟啦。佢邊個位入嚟嘅呢？其實到啦，條龍到啦應該。喂，hello。佢話影嘢咯，叫佢自己嚟古廟先啦。哇，條龍都唔短喎。哇，而家佢迎面而嚟啦，好緊張。女將啊，好犀利啊！呢啲哦，會哦，舞龍裏邊咧有啲外籍人士添嘅喎。哇！要跑喎你！輞井就沿路就行翻去祠堂，即係平時我哋擺單車十八銅人鄧氏宗祠嗰度咯。係，咁呢段都好長嘅呢段路。又唔係好長嘅，但係而家可以。咁佢係咪行翻深灣道啊？唔係，第二條㗎啦，應該。捐翻天水圍臭河嗰邊，
即係我哋踩單車啲路就好嘅，我懷疑。雲浮仙觀，休息下先佢哋。我哋啱啱就經過咗雲浮仙觀，繼續向呢個輞井進發。呢條忠義堂嘅龍呢，就向緊呢個輞井進發啦。做呢啲好事一定係天氣一定係好到爆。輞井圍、輞井村，然之後睇下條龍先。哇係，啱啱好。廈村鄉太平清醮。
11月12號嘅太平清醮就係咁多先啦，下一集我哋再見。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記得分享、讚好、訂閱、留言啦，拜拜。